Hi everybody, this is KP7277 on 103. Following KH8297, this is the second low backseat minibus to be reviewed. So yeah, enjoy. Hello 大家，呢架係 KB7277，繼 KH8297之後，呢架係第二架復出嘅冇頭枕小巴，冇頭枕車，兩身。因為個牌好細，變咗睇唔到啊！係咪 M 車嚟㗎？你睇真啲啦，唔好嘈啦。係啊 ，M 啊，係 M。唉，一味喺度嘈，睇又睇唔到。車牌係 M。廿幾歲。
形成嘅呢啲嘢，係你自己形成。佢今日仲探病，我屌你老味仲話，你話唔計人哋好計，佢嗰啲當我傻仔，食生好啲啦。我對佢哋好啦。你有其實不過當初我話，我同係啊，你同佢講過，我話你同我講，佢一講我都係咁講啊，我都解釋俾你聽，但佢唔明啊，我都話佢都唔明，我話係啊，佢又唔明啊，你話解釋俾你聽，解釋就唔明。係啦，今日又有今日好襟文啫嘛，你個背脊唔夠力，嗰隻雞整打俾我，鞏固嗰個背脊，你話做到嘢咯。人哋幾樂意打俾你？咁咪講咯，喂，一塊板你個高度，如果你打橫唔得，我打直咁啊，cut 個高度搞掂咯，咪整地啦，係咪先？睇到嘅好簡單啫嘛。嗱，你話係咪佢係咪唔拎個級數？都話俾你聽，個鐵皮冇力㗎，你可以用。反正老闆諗係嘛？所以有時啲嘢我而家唔肯做呢啲嘢。以前我會做，而家我唔會。呢樣事嘅，我咪整個架，整兩隻腳撐起嗰個機咯。雞有辦法㗎啦，乜都有。冇基本嘅啫嘛，做嘢。你又唔使靚仔嘅，係咪先？你話好似話寫字樓啲咁靚仔嘅，咁梗係另外諗法啦，係咪先？只要裝到啫嘛，就係裝到點搞掂啦。最緊要要轉派。你好 hea 嘅，點解㗎？點解？佢其實我睇嘅點解？大佬啊，你係主任，我係主任啊。點解主任唔識啊？我識。即係好個保安嘅啫嘛。點解要咁樣做？咩問題啊？即係點解最嗰個保安員唔出聲啊？主任，都係咪開會話嗰個7樓嗰個地盤升起咗嘅？唔係出聲。下面爆啊嘛！你話啲鋼筋曲起啊嘛，啲生鏽曲起嗰塊地板咯。點解？佢話唔明喎，點解？唔知啊，唔知點解會曲起嘅。要起一塊磚。之前滲過水嚟咪有咯。或者之前嗰啲做得唔好有罅，你有水落去咪同埋耐咧。係啊。你講一個耐，佢好似好簡單，我記得話燒條如果拍你三上嘅咧，缺傷咧，會唔會燒標屎啊？燒好換啦，我哋會線咗都唔可以換啦，熟。唔係你大家好做好熟，但係問題你下都好似揾我哋笨柒，咁我梗係唔幫你啦。直情揾啊，即係揾笨柒啊，係咪？啱啊！你平時打我嘅，我幫你我輕你咯，因為你都唔打我，我會攬計啊，做乜幫你？佢仲要第一時間諗啊，師傅你我自己做啊，樣樣啊，我師傅你啊，你自己可唔可以做得到啊？我又冇啊，因為我又冇啊，爛咗，我高位嚟嘅，你做到嘅，冇乜嘢。
我都保住我飯碗啦，下都大佬俾人賺。咁我先啦。好啊。依家請翻咗嗰輪下佢4.4。啲藥殺我啲雪黃。喂，即係阿飯爸爸關我咩事啊？你冇叫我做啫嘛？咩？你跟住咪我啦。我哋有冇做開啊？當時我應承咗做㗎，而家先至反口啊！我教佢講呢個，我哋講咗嗰時講咗成講咗成。Thanks for watching. Be sure to like, share, subscribe, and bye. 多謝大家多啲收睇，記住撳鐘仔訂同埋分享。Bye。當時佢應承咗係話做㗎嘛，冇乜嘢，好簡單啫嘛。打拳啊？係啊，跟住我話咁咩啦，你鋸完之後咪咩咯。